好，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關於熊貓嘅故事。特別新聞報導，今日下午熊貓 BB 順順地運送到香港熊貓公園，香港市民十分歡迎順順嘅到來，而且期待可以快啲同佢見面。由於順順需要一段長時間去適應新環境，園方表示會悉心照顧順順嘅起居飲食，幫助佢盡快適應香港呢個新環境。順順一開始入住嘅係嬰兒房，溫度控制喺清涼嘅天氣，濕度大約喺80%左右。呢種天氣最適合順順居住。順順每一日都會飲用盆盆奶，滿足營養需求，幫助成長。隨着順順一天一天長大，終於可以嘗試接觸大自然環境，但順順好驚陌生嘅地方，一步都唔敢行出去，令大家十分苦惱。好彩有一位小朋友提議用閃亮亮嘅竹子去吸引順順，結果真係令順順勇於行出第一步。經過園方同市民堅持不懈嘅努力，順順終於適應喺香港嘅新家。當中經歷咗唔同嘅挫折同起伏，最後排除萬難，得到美滿嘅結果。希望香港都可以順順利利。多謝大家欣賞我嘅小故事，希望你哋會鍾意。拜拜。